Hello，歡迎嚟到咧今日嘅創業學堂喎。我係大家嘅主持人啦，咁我叫 Sally，咁咧就好高興啦，今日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哋嘅主題咧就係善用優惠嘅策略推廣喎。咁啊都再介紹下自己啦，我係一個Q12紅寶石，咁我嘅直係銷商啦。好啦，咁咧就我都想分享下點解大會咧今日會邀請我咧嚟到講呢一個嘅主題咧。咁主要其實就可能咧就因為我咧上個月咧透過咧我哋紐崔萊咧呢一個promotion 咧，其實咧可以一日裏邊咧做到超過9萬5蚊嘅生意啦，咁接近10萬蚊喎，即係有6000分，其實都真係幾好，係咪啊？大家係咪都好想知道咧？咁不過咧，我賣個關子先，咁咧就而家唔講住。首先咧，我就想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大家知唔知道咧？公司其實有好多嘅promotion 咧，係俾大家去運用喎。例如啦，我哋嘅減重嘅比賽啦，其實都有減重套裝啦，亦都有一個智能嘅跳繩係啦，嗰啲計跳器啦，俾我哋啦，亦都再加埋咧呢個嘅電子磅啦，可以 connect 我哋嘅電話，可以做一個記錄，我覺得超級正咯，即係好吸引。其實淨係呢套產品都要成600幾蚊，你諗下。你本身買嘢係冇嘢送喎，但係而家係有600幾蚊送喎，真係即係好優惠咯，好似有隻夾乸隨街跳咁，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好。但係大家有冇好好運用咧？咁另外 XS 啦，公司亦都好細心啦，其實買3箱咧就有85折喎，而且咧仲送一個好精美嘅野餐嘅墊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啲真係好啱小朋友用咯。咁每一個產品線咧，其實你都會發現咧，我哋都會有唔同嘅優惠咯。譬如而高科技產品啦，咁有eSpring 嘅淨水器啦。如果啱啱大家想買嘅時候咧，真係好好，就係有一個我都好想要嘅無線蒸汽燙斗，價值800幾蚊，我覺得係超級抵咯，係咪？呢個仲有飛利浦牌子喎，真係唔錯喎。咁但係咧，有啲朋友話，我唔想要我屋企有燙斗咯喎。咁咧，我如果大家係有一個舊換新嘅優惠咧，就係可以，如果有部舊機啦，後邊咧其實有一個 serial number，如果你登記埋嘅話咧，你就會有4張100蚊 coupon 啦，咁4×4=16，即係1600蚊喎，變相又減1600蚊喎，其實真係好抵咯。跟住 Artistry 啦，大家都應該知道啦，咁有兩重優惠啦，有買1100蚊咁咧就有我哋嘅面膜送啦，亦都有另外一個俾你揀咧，就係譬如睡眠面膜啦，加另外一啲嘅 cream 啦。如果你買4800蚊咧，就有埋嗰個 Dermosonic 啦，或者係有另外一 set 嘅美顏蛋白嘅沖劑啦，咁其實好抵咯。我想講咧，嗰個 Dermosonic 咧，其實真係好好用。先唔好講話佢用得好唔好，我想講係價值。如果你咧隨隨便便啦喺街度買一個導入器啦，或者洗面潔淨嗰啲啦，其實都要千幾2000蚊，至少嚇最低級別係啦。我有朋友喺日本買係講緊4000蚊，而我哋而家買4800蚊就可以有呢個咁高科技兼且咁實用嘅產品，你話係咪好抵咧？其實咧，俾我知道咧，喺英國咧買嘢係冇得送㗎，係要自己俾錢買㗎，好似係3000幾蚊，係啊。所以我覺得我哋香港市場係真係好優惠，所以咧我每次要買護膚品嘅時候咧，我就一定會儲夠4800蚊。就換呢一個禮物。你話換嚟做乜嘢啊？你有咁多部，換嚟送俾朋友咯，因為可以創造一啲新嘅生意。點解咧？我送俾朋友，咁我就同佢講話，喂，呢部
機咧要配合我哋嘅 artistry 產品咧，先起到功效嘅喎。如果唔係就冇用喎。咁佢係咪都會諗，哇咁啊，咁我咪要買咯咁樣，咁你咪可以製造多個機會咯。咁而且咧，公司亦都製造咗好多好精美嘅一啲poster 俾我哋啦。例如我哋eSpring 呢一個啦，係咪好靚啊？亦都即係精心設計過啦，佢哋嘅 design 啊、字字款啊、字形啊，都做過一啲好精密嘅設計咯，好容易睇啦，好靚啦，好有時代感啦。所以其實係好好咁樣 save 喺你嘅手機度，隨時咁樣去send 俾朋友。咁而最主要啦，我點解會做到10萬蚊生意咧？就係好多謝啦，公司有一個叫做紐崔萊基礎營養推廣。呢個咧就係買一啲紐崔萊指定產品啦，夠1,100蚊咧就可以咧有呢啲嘅優惠啦。咁我覺得呢啲嘅禮物咧，其實超級吸引嘅。咁我都會同啲朋友分享下啊，其實點樣買就最抵，或者有啲咩類型嘅人咧，譬如有小朋友嘅，咁咪買呢啲咯。不如譬如係集美味嘅蛋白粉啊，胡蘿蔔素啊，呢啲可以幫小朋友增強抵抗力嘅產品啦。咁大人嘅咁多寶啊。蛋白粉啊、魚油啊、B 啊，呢啲係一定要用噶啦，係咪？因我哋唔係有 promotion，你都會買啦。咁呢個係膽嚟噶嘛，係日常每一個人都要噶嘛。咁你今日可能仲有，但係你下個月都冇咯喎。咁你不如而家趁有優惠買埋佢啦。咁老年人嘅，咁譬如有關節蛋白粉啊，有健樂精華啊、鈣美 D 啊，呢啲都係常用噶嘛。咁我既然都要用咯，咁點解唔用得精明啲咧？咁好嘅銷售咧，其實就唔係硬 sell 產品嘅。我哋點樣先可以能夠成功增加我哋嘅成功率咧？第一就係有關係咯，大家都聽過啦，有關係就沒關係嘛。呢個咧就係意思就係話你同嗰個對象，你嘅用家要有一個聯繫，有關係。咁有咩關係咧？就係你會關心佢啦，你會知道佢需要啦，佢有咩痛點啦，同埋佢係喜歡你啦。咁呢啲都係一個關係。跟住你先去 sell 一啲嘅概念俾佢。咩概念咧？就係誒要開始保健咯喎，我哋呢個年紀。誒，你有冇發現咧？街上面好多咧鋪天蓋地都係一啲宣傳營養產品啊！你識唔識揀啊？誒，你屋企有冇用過一啲嘅營養產品啊？誒，你有冇知道咧？原來咧揀營養產品咧都要有啲條件嘅喎，譬如要係安全啦，要係環保啦，要係有機農場啦，食得放心啦，呢啲係概念，係啦，我冇講過產品喎，我冇講過話啊，你要買魚油。我之後再引入就係講產品，因為佢唔知頭唔知路，買乜都唔知，點解要用？係啦，用嚟做乜？所以我哋要有咗概念先去 sell 產品，咁你就事半功倍啦。咁好啦，到推廣嘅一啲策略啦，咁大家都有知道有產品，但係你識唔識入運用咧？有系統有產品擺咗喺度，點解有啲人係可以咁成功？可能一日創造咗唔少嘅生意，但係有啲人就冇運用到咧。咁首先我都想分享下我自己啦，即係唔係話我哋啱晒，不過我自己就係咁樣去創造到出嚟嘅。首先誒，你一收到一啲通知，知道咧有推廣嘅時候咧，你一定要首先自己知道啦。點樣知道咧？就係喺我哋嘅安利快訊啦，逢每一個月嘅1號同埋15號咧都會出嘅 Amway 俾我哋知道，最新有咩優惠啦，有啲咩改動啦，有啲咩嘅好嘅會議啦，都會喺嗰度講。咁我哋收到消息之後咧，即刻就發放俾我哋嘅小頭目啦。小頭目係咩人咧？就係一啲積極嘅發展者啦，或者係一啲大嘅用家啦。咁我哋當然都要了解佢有啲咩需要啦，係咪？即係佢原來佢都用開一啲BioSpring 啊，或者高科技產品喎。原來佢而家咧買埋個 eSpring 咧都好着數喎，加埋一啲新嘅 promotion，咁你咪通知佢咯，係咪？可能有啲人係啱啱都想減重嘅，咦？佢啱啱又要買 Healthy Mix 喎，咁順理
成章就話，誒，不如我哋而家有個新嘅 promotion 送磅喎，你有冇需要？不如搭埋其他嘢咧，送磅係咪抵好多咧？咁樣，咁利他無障礙啦，就係、喂，其實成個promotion 就係要有人去推廣，有人去講噶嘛，如果唔係佢點知咧？所以我哋就係其中一個推廣者啦。咁我都試過曾經有啲朋友或者用戶啦，佢哋就話啦，誒，點解有呢個推廣？你唔話俾我聽嘅，早知我買啦咁樣。咁我都試過幾次，所以咧我都好 alert 嘅，一有咧我都會即刻通知所有人啦，有一個利他無障礙嘅心咯。因為我真係幫緊佢嘛，話嗱，買唔買係你嘅選擇，不過我冇通知你咧就我嘅問題。咁第五咧就係營造一個緊張嘅氣氛，我哋要有一個時間性同埋有一個張力，係啦，俾到朋友知道，喂，呢個推廣係有時間性㗎，唔係隨隨便買㗎。譬如我哋有好多時快閃優惠，真係即刻嗱，快閃咧就唔係通知㗎。咁我哋快閃都係早可能一日兩日知道嘅啫。咁我哋就要營造一種氣氛，就係哇，呢個快閃優惠咧，誒有手快有手慢冇啊，而且真係有啲靚嘅受歡迎產品，真係可能一日之內已經冇晒㗎啦。你買唔到唔好揾我啊，真係幫唔到你啊咁樣。當然啦，就係配合一啲鋪天蓋地嘅宣傳。大家有冇留意咧？其實有啲新嘅產品出現啦，或者係演唱會之類啦，你會發現咧，你嘅手機會有 promotion。你一出街，可能個lift 口已經有廣告，跟住可能巴士有廣告，地鐵車廂有廣告，甚至乎可能你一打開手機IG 啊、Facebook 啊，全部都鋪天蓋地嘅宣傳，唔知都變知啦，係咪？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人會有好奇心啦嘛。啊，點解咩嚟嘅咧？以咩廣告咧？咁樣賣乜嘢嘢咧？咁樣，即係你都會留意下啦。哦，原來係呢啲咁樣。咁所以咧，我哋都要有一個鋪天蓋地嘅宣傳啦，跟住仲有一個用後嘅分享咯。即係譬如我真係買咗啦，係啦，原來好多人都買喎，如果我唔買係咪好傻咧？咁樣又分享一啲好嘢，通常 Amway 出嘅 promotion 嘅禮物咧，必定係真係好嘢嚟嘅，係好靚啦，好超值啦，好抵啦咁樣。咁跟住就係我會再加多一項咧，就係送禮自用皆宜，就係你自己用嘅。喂，其實你譬如我好多嗰啲月曆啦，我一個就夠啦，係咪？但係唔緊要，你可以送俾朋友噶嘛，甚至乎擺喺公司送俾啲同事啊，各樣嘢，即係都係一個好好嘅優惠，一個禮物咯。咁尤其是而家可能Christmas 啦就嚟到咁啊，譬如我買咗個磅嘅，我可以送俾啲有需要朋友，真係好得體喎！我想講。咁我都會有啲用家啦，咁佢都話：不過我一次過買咗5份禮物喎。有啲人就話：我買咗3份啊咁樣。咁我哋成個鋪天蓋地嘅宣傳係點樣咧？咁首先就係早少少啦，我哋就收到通知時候，我哋都會喺我哋嘅 WhatsApp 群組啦。咁我同阿 Kit 都有一個用家群組叫做 Health and Lifestyle 啦。其實當中我哋會分享好多一啲嘅promotion 啦，一啲健康嘅資訊啦，或者係 Zoom link 啦。咁大家都會覺得呢一個 group 係有價值有用嘅，係啦，唔係賣廣告。咁當中亦都會好多小領又喺裏邊噶嘛。咁我哋分享咗好似呢個咁，我圈住啊，有啲好正噶咁樣，真係抵到冇朋友啊！等人哋知道係咩嚟先。然之後咧，第二日咧，我哋都會再宣傳一下啦。哇！聽日就係我哋嘅大 promotion 啦，咁樣大家要記住要買啊，營造一種緊張嘅氣氛。跟住有啲人咧開始有問啦，咩嚟㗎？或者係快閃優惠有冇限期，或者會唔會送完即止啊？咁當然我哋都會同人哋講啦，係啊，真係送完即止㗎咁樣。咁亦都會加插一啲譬如攻略啊，點樣買最抵啊。咁當中亦都好多人去分享啲小頭目就去即係做一個催化劑，再去潑
行啲火啦，就講話，哎呀推廣就係到啦，大家都要醒目啲，我都要準時校定鬧鐘啊咁樣。咁啊阿 Kit 就話，網上10點半開始啦咁樣，即係我哋都會有一啲鋪天蓋地嘅宣傳。好啦，到當日啦，當然開始時候啦，咁大家都領袖嘅必須要買啦，係咪？咁然後 post 出嚟啦，哎呀買到啦咁樣，然之後啲小頭目啊又會再喺度分享啦，喂好好開心啊，買咗2份啊咁樣，有啲人又會話啊係啊，我都買咗啊，好彩仲購埋啲譬如 body fit 券啊，我慳咗好多錢啊咁樣，即係大家就一個用家嘅角度去分享啦，令到啲人覺得哇乜嘢洗版啊，唔知都變知啦，係咪？所以呢一個係非常之好嘅策略咯。咁用後分享啦，咁好多謝阿軒日姐啦，咁當日都有拍到段片啦，咁我哋就借用咗佢段片咧，其實擺上去就話俾朋友聽，喂，其實啲 promotion 係點樣㗎？啲優惠係點？啲禮物係點？由見到 poster 到真係收到禮物係兩回事嚟嘅。見到嘅時候就覺得哇，好震撼喎！原來一個包裏邊有咁多禮物嘅喎，大大小小全部都好用、好有用同埋價值不菲，都成400蚊嘅喎。咁有啲朋友就淨係影埋啦，哇！有60粒咁多啊，1/3樽啊，營造一種好好分享係好真實嘅效果，讓別人知道，咦，我係咪冇買係蝕咗咧？或者，咦，真係好抵喎，望落去又唔差喎，咁就會有一種張力喺度啦。咁我有啲用家啦，譬如呢位太太，佢本身上嚟其實純粹諗住係買幾樣嘢，買蛋白粉嘅，同我講。跟住佢上到嚟，我梗係唔放過去啦，同佢講話，喂，你有 promotion 啦，你買埋其他嘢就會有啲禮物啦。連佢唔捨得買嘅 eye shell 啦，我話喂，你而家唔捨得買，你試咗先啦。呢一個禮物包裏邊有4條喎，咁其實都好抵嘅喎。我覺得你趁有 promotion 嘅時候，又可以俾自己機會去試，何樂而不為咧？咁有啲朋友就直情喂衝動型啊，係啦，喺個行動型啊，即刻上嚟買，係啦，成 set 咁樣一家大細買，就好似有工展會嘅效果，係好正。咁好啦，咁既然推廣得嘅時候咧，佢亦都想邀請我一啲推廣好成功嘅一啲 partner 啦，咁咧就去分享下喎。咁呢位係 Alvina，唔該 Alvina 先。大家好，我係 Alvina。咁有關今次咧呢個1,800蚊啦，送400蚊禮物嘅promotion啦，咁我會2個形容詞去形容，第一個就係抵，第二個咧就係覺得非常之吸引嘅。咁有幾抵咧？我覺得咁計落咧，你諗下你1,800蚊嘅貨啦買，咁就送400蚊，計翻個回贈 percentage 咧係22%，咁我就覺得超級抵啦。咁第二咧，點解覺得好吸引咧？因為佢啲禮物咧，除咗平時都成日用噶啦，例如益生菌啊、纖維粉啊，同埋鈣美 D 之外咧，仲送4條肌羽毛。咁我覺得呢個係最吸引嘅位置。同埋鈣美 D 咧，我後來先知道原來係送3包，每包有20粒，計埋係有60粒。咁其實都可以食好耐噶啦。咁我自己咧就首先有推我嘅下線咧 Iris 咧，去爭取呢個 promotion 去好好咁利用，因為佢係嚟緊再行第2 round 嘅 body fit 啦，咁佢自己都好多product 係要補充嘅，咁我就自己咧就首先計咗佢嚟緊呢一 round 嘅 body fit 有啲乜嘢貨要補啦，咁就要需要幾多 supplement 啦，咁都係整咗個清單俾佢參考，咁佢就可以方便佢自己去入貨啦。咁我自己咧都買咗啲咧，平時咧我唔係擺喺 SOP 裏面嘅 product 喎。咁同埋我最開心咧就係咧嗰個鈣美 D 咧，本身最近都有朋友話想試，咁就好好咁好靚咁好精美咁，我可以一包咁樣送俾佢。俾佢試食啦。咁我自己嘅攻略咧就係我係買咗2個 Double X 嘅補充裝啦，跟住加1樽健樂精華啦，加1罐嘅關節蛋白粉啦。咁我就好有成功感啊，因為真係啱啱使到1,800蚊，超級開心。咁我嘅分享係咁多。好，咁我多謝我嘅伙伴啦，阿 Fina 咧分享。其實咧佢有3個重點，第一咧就係
計到22% 回贈，真係好精明啊！咁再加上你平時譬如有3%、6%、9% 嘅，哇！咁啊真係抵上加抵嘅喎。第二咧就係佢識得咧運用呢啲小禮物咧嚟到送俾朋友咧嚟到製造生意額喎，因為佢有呢一個需要嘅時候，咁佢就送一個少少嘅禮物俾朋友，當一個小心意啦。亦都如果朋友用得好，又會有翻單啦。第三咧就係佢會將呢個promotion 咧，其實去精明咁點樣用得最有效最平嘅1,800情況底下咧，就去買，其實真係超級精明啊！好，再嚟咧，我就邀請咧另外一位朋友啦，咁佢叫阿 Ling 啦，咁佢亦都同我哋咧分享下咧，佢點樣去做呢個 promotion。大家好，我係阿 Ling，上線係多得 Bianca，呢啲係 Sally。咁好多謝 Sally 邀請我今日分享咧公司近期嘅超級 promotion 啊！相信大家都知我講緊係邊個 promotion 啦。只需要購買指定流出內產品滿1,800蚊咧，就可以有豐富贈品喎。咁我呢啲精明嘅用家就梗係第一時間睇下有咩贈品先啦。哇！送肌原因活4條。纖維粉5條，乳酸菌5條，同鈣美啲試用裝3包，全部都係我食緊嘅好嘢嚟嘅喎，咁啊真係好正啦！咁呢個時候咧，冷靜嘅消費者咧，我又望下啦，究竟其實要買咩先有得送贈品呢？哇！又係我平時食開嗰啲蛋白粉、纖維粉、乳酸菌、Omega 3。咁真係好容易就可以買到1,800蚊喎，所以咧我最後其實係買咗2 set 啦。咁因為我係揀屋企送貨到屋企嘅，咁所以咧未收到貨之前咧就已經見到大家喺群組分享好多靚靚月曆啦，同埋超實用嘅收納袋啦，已經係好期待噶啦。到我收到貨拆禮物嘅時候咧，真係好驚喜啊！嗰個鈣美啲試用裝話明係試用裝。我事前估咧，真係得幾粒就試食嘅啫嘛。咁點知收到嘅竟然係3包20粒，即係60粒喎。咁已經係1/3樽喎。我買咗2 set，即係我有2/3樽喎。咁公司真係好大手筆啊！所以咧，作為用家嘅角度咧，promotion 咧真係好超值嘅，真係要入多啲貨啦。而作為發展生意嘅 ABO 咧，我就更加要把握公司嘅 promotion 去製造更多嘅生意額，因為公司嘅 promotion 咧係唔會令你失望嘅。經過今次嘅體驗咧，日後我就會更加懂得把握公司超值 promotion 去發展我嘅生意。咁多謝大家，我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好多謝阿 Ling 嘅分享啦，大家 feel 唔 feel 到佢嗰種嘅喜悅啦，佢嗰種興奮程度啦。其實佢作為一個用家，哇，我梗係睇下點用最抵啦。就係原來都係全部自己好中意嘅嘢喎，再加上係咩咧？就係佢發現到咧，好細心拆開嚟睇，原來咧一包嘅試用裝有係咪20啊？係啊，20粒。咁其實真係好抵喎，即係佢會研究下到底啲產品拆嚟睇下，咁真係計完之後，哇！我都覺得超值喎，1/3樽。再加上咧，其實佢自己有一個好親身嘅感受，佢亦都好感覺到公司嘅大愛。佢嘅產品咧係唔會令你失望喎，即係代表佢係對公司嘅promotion 係極有信心，認為所有出嚟嘅產品都會係有驚喜。咁呢一樣嘢係啱嘅。我自己做咗咁耐啦，就算做用家又好，做發展之後，我都覺得佢啲嘢係好實用嘅。好，咁咧，最後就俾大家啲 tips 啦。咁其實懂得運用公司嘅資源咧，先係叻人咯。咁因為公司俾得出嚟嘅嘢咧，其實就係想俾你哋用噶嘛，你就用多啲啦，係啦。咁幫人，你都幫自己啦，因為其實利他無障礙啊嘛。呢啲產品你唔同佢講。係啦，佢就蝕底咗咯喎，咁你係咪覺得自己唔啱咧？咁所以我哋真係要刻意咁樣去話到俾你嘅
朋友聽，係啦，唔好蝕底。而且咧，產品呢啲嘅禮物咧，真係幫你開拓市場。試問啦，其實好多一啲，譬如保險企業啊，佢哋好多時一啲嘅禮物啊、啲紀念品啊，都係要自己科錢俾錢買。咁但係而家公司咧，湊個 promotion 咧係免費送俾你，其實就係俾你去推廣你嘅產品。真係唔好自己用，有陣時啊，我都好想自己用嘅，但係我都會送俾朋友咯。譬如啲小嘅手箱啊，或者係啲旅行裝啊啲咁，我就會送俾朋友咯。係啦，咁所以咧一日咧都可以 Q 喎。當然唔係我啦，咁我聽到阿 Rebecca 啦，我哋翡翠咧，佢真係一日都做咗16萬生意 Q 喎。咁所以咧，大家都要珍惜而家仲有嘅 promotion，尤其是紐崔萊我頭先所講係啦，送400蚊嗰個 Q 嗰個禮物，因為而家咧我哋仲係做緊推廣，就係可以咧落咗 order 先，然之後咧一係你就月尾嘅時候有新單咧，可以連埋新單一齊送貨送禮物，或者咧就係親身到我哋貨場嗰度攞翻個禮物。咁所以咧呢個 promotion 係依然有㗎，大家都可以咧下次同我講話，喂 Sally 多謝收到你嘅分享之後咧，我真係一日咧可以 Q 咗喎。咁咧希望都幫到大家啦。喺個過程當中咧，記得運用系統、運用資源係啦，運用公司嘅 promotion 你都可以一日 Q。多謝大家。